今日做一個五指毛肚煲雞，跟住係鵪鶉同埋雞放落去配埋一齊啦。咁你要睇下五指毛肚咧，就一包可以分2次咯，要洗一洗佢。喺美國嗰啲食物咧就會好乾淨嘅，洗乾淨就撈起佢。呢度咧就有個火雞頸啊，咁佢咧就係醃製過嘅。咁我哋廣州人煲湯咧，有時係要放啲特別嘅嘢落去調味嘅，因為響美國食雞咧就係最平嘅。嗱，好似呢盒雞咁樣，9蚊4毫8。9蚊4毫8咧，有幾多個咧？1、2、3、4，四個雞。嗱，湯雞湯魚同埋要魚好食，同埋雞好食。咁我哋咧一定要離唔開嗰個湯嗰陣時洗裏邊嗰啲內臟。咁我哋仲有一啲，嗱，呢度近住條頸裏邊咧就係有淋巴，同埋有佢嗰啲肥嗰啲浮起上嚟嗰啲膏咧。咁你啊要將佢搣咗出嚟啊，因為嗰啲飛水之後咧，咁你就可以放落去煲啦。如果你飛水嗰陣時佢做得太老咧，佢嗰啲味就出晒去嗰啲飛水嗰度啊。咁啊，飛水主要就去咗表面嗰啲腥臊味啦。嗱，而家放落去煲咧，就煲滾咗之後咧，就要將嗰個火調中檔或者慢檔。咁啊，你水唔夠咧，就要加到去，最好浸過嗰啲肉嗰啲表面啊。但係你嗰個將頭先整出嚟嗰啲內臟咧，就愛嚟煮個狗食，因為狗係好中意食內臟嘅，而且對內臟對狗都係好有益嘅。咁啊，放微波爐煮一煮佢，或者係響電。今日做一個，咁你要睇下呢度咧，就有個，咁我哋將頭先狗嘅食物。